Hello，大家好，我係 P100嘅 Miranda，歡迎大家收睇 P100嘅醫學專訪。適逢咧10月咧係國際乳癌關注月，我哋今日咧好榮幸啦，邀請到咧香港港安醫院外科專科咧文子薇醫生咧接受我嘅訪問，嚟同大家咧深入咧講解下咧關於咧女士咧最關心嘅預防健康問題，同埋咧最新嘅乳癌治療方案。所以無論為咗自己定係咧身邊嘅屋企人朋友啦，呢集嘅內容咧千祈唔好錯過啦。文醫生啊，近年嚟咧，乳癌咧嘅個案啦都有增無減啦，甚至我發現有年輕化嘅趨勢喎。其實主要嘅成因係乜嘢？你講得好好啊！其實咧，我哋都見到咧，呢個乳癌嘅病發率咧，其實係節節上升嘅。而家嚟講咧，女士咧每14個咧就會有一個咧真係經歷乳癌嘅狀況。咁同埋咧，你都講得好啱咧。其實咧，我哋發覺咧都越嚟越多後生嘅乳癌患者，可能都係30幾歲啊，或者40幾歲嘅，亦都會有。嗱，大部分咧，我哋都會話啦，乳癌咧其實係冇成因嘅。呢個亦都好多時候病人喺門診裏面見到我哋問點解會係我啊咁樣。咁但係咧，乳癌咧都會有一啲嘅風險因素嘅。嗱，我哋話啦，乳癌嘅風險因素有一啲係可以逆轉嘅，即係話透過我哋一啲比較健康嘅生活習慣，例如做運動啦，減少個肥胖或者過重嘅狀況啦，或者媽媽記得要餵母乳啦，呢啲都係一啲可以逆轉嘅狀況嚟嘅。咁但係當然啦，有一啲亦都係不能逆轉嘅狀況嘅，例如啦，我哋話好多時候乳癌都同女士嘅激素有啲關係。咁所以咧講緊咧，接觸呢個激素嘅時間越長，例如好早就已經初次嚟經期啦，好遲先至收經，從來冇懷孕過嘅，咁講緊呢一啲咧都係一啲接觸激素會比較耐嘅狀況，咁亦都係一啲風險因素啦。咁但係當然亦都有一啲同激素未必有直接掛鈎嘅狀況，例如本身家族病歷已經有過乳癌嘅狀況。又或者由於個人嘅病歷，佢講緊咧都試過接受一啲胸腔嘅電療，其實呢啲都會增加咗患上乳癌嘅機會嚟嘅。如果啦真係患者咧不幸咧確診咗啦，咁咧通常咧會有咩治療方案啊？首先咧，我哋都會咧為病人咧製造一啲個人化少少嘅治療，咁每一個病人都係一個唔同嘅個體啦。咁但係嚟講咧，講緊一般呢一個乳癌嘅治療，其實都好基於佢本身發病嗰個期數同埋呢個乳癌嘅品種。咁頭先我哋所講過，點解要抽粗針咧？就係話好多時候我哋會容易啲知道個乳癌嘅品種啦。當我哋知道晒呢一切嘅資料之後咧，其實咧一般乳癌嘅治療咧可以歸分為直接去做手術啦。又或者係有啲病人可能需要一啲手術前嘅輔助治療，就係大家成日都會聽到嘅化療啊、免疫治療啊，或者一啲標靶治療，呢啲都係因應個品種同埋個期數而為病人制定嘅最合適嘅治療方法。咁當然啦，我哋講緊咧手術之後，我哋都要記得有一啲嘅其他嘅術後嘅輔助治療，其實都係希望幫助病人減低乳癌復發嘅機會嘅。咁我哋針對翻個手術治療先啦，可能咧病人都好想問，究竟適唔適合做局部嘅切除嘅手術啊？又或者係要做全乳切除嘅手術？我哋話咧乳癌嘅手術治療咧，好多時囊括咗乳房嘅腫瘤本身，同時間咧亦都好多時候會包括埋腋下嘅手術嘅。乳房嘅手術當然我哋會因應個乳房同個腫瘤嘅比例啦，因應嗰個患者本身嘅健康狀況啦。究竟有幾多粒嘅乳癌啦？呢啲會去決定究竟合唔合適去做一個局部切除。但係所有嘅局部切除咧，其實咧嘅傳統方法咧，我哋都需要囊括翻一個術後嘅電療方案。咁所以好多時候，如果患者其實唔適合接受一個術後嘅電療嘅話咧，其實咧亦都唔建議佢選擇一個局部切除嘅方案嘅。咁但係當然啦，一個外觀上面對於好多時候女士術後嗰個心理質素都好大影響。咁所以當患者真係需要接受一個全乳切除嘅手術嘅話咧，好多時我哋都會提供埋一啲同整形科醫生一齊合作，做翻一個即時嘅乳房重建，希望改善呢個患者個病情之餘，亦都可以醫埋佢個心啦。乳癌嘅手術啦，好多時咧都會涉及到淋巴啦。咁如果淋巴呢個手術又點樣處理咧？你講得好啱啊 ，Miranda。我哋講緊咧，其實咧淋巴嘅手術咧都視乎翻咧我哋手術前嘅一個影像嘅評估啦。如果我哋話咧手術前嘅評估，腋下嘅淋巴係冇受到任何真係癌症轉移嘅跡象嘅話咧，我哋做嗰啲叫做前哨淋巴嘅手術，即係話我哋會希望咧將幾粒代表性嘅淋巴真係切咗出嚟，然之後送去化驗去確認究竟裡面有冇癌細胞嘅。
咁呢幾粒代表性嘅淋巴咧，我哋就叫做前哨淋巴，即係話乳癌啦，要走去腋下嘅話，究竟邊幾粒係首當其衝啦？咁但係當然啦，如果我哋去到一啲情況就係術前嘅評估已經發現有淋巴嘅轉移嘅情況底下咧，好多時候我哋會諗一諗，究竟係咪手術先係最好嘅方法咧？定係病者其實係需要做一啲術前嘅治療，例如化療啊等等，希望可以做到一啲局部淋巴嘅切除手術。或者如果係好多患者咧，其實係唔適合去做一啲術前嘅一啲輔助嘅真係化療啊，或者講緊啲免疫治療啊、標靶治療嘅，好多時手術嘅選擇咧就會變咗係一個叫腋下嘅清掃手術，即係話將嗰個範圍嘅淋巴我哋都全部切割咗佢啦。咁患者咧通常咧術後咧大約咧幾耐可以康復，同埋康復之後啦喺生活啊飲食上面咧，其實有咩要配合啊？其實咧手術嘅康復時間咧，其實都好快嘅。我哋一般嘅局部切除手術啊，或者全乳切除手術咧，其實患者都好快可以翻到屋企嘅喎。甚至做完手術之後咧，其實麻醉藥過晒咧，其實已經可以正常飲食嘅咯喎。咁但係嚟講咧，我哋都話啦，復康係一個漫長嘅一個步伐嚟嘅。我哋講緊咧好多時候喺生活上面，因為做過手術啦，除咗你話手術傷口嘅護理，其實都要留意翻之後真係生活上面好多嘢要調整翻。例如我哋講緊曾經做過腋下手術嘅病人，或者一啲全乳真係切除手術嘅病人，好多時候都會需要物理治療師嘅協助去做翻一啲術後嘅肩膊運動，希望做翻一啲伸展，做到一啲提肩啊等等嘅動作嘅。好似你諗好簡單舉手嘅情況咧，做完手術嘅病人咧，有時候都會覺得咧嗰個腋下好似緊緊地，有啲嘢拉住嗰種感覺。甚至我有見過咧，有病人咧做完腋下嘅清掃手術，加埋一個術後嘅電療之後咧，其實佢連基本可能嗰個胸圍嗰個帶，佢都唔能夠自己去扣得到，因為佢做唔到嗰個向後彎嗰個動作啦。咁所以好多時候啦，我哋都會留意翻呢一個喺術後嘅生活上面呢方面有冇啲乜嘢方法可以加強或者加快患者嘅愈合咯。好啦，第二樣嘢咧就係你頭先話飲食嗰方面有冇要注意啦。同樣都係一個問題，好多病人都會問醫生：我可唔可以食雞啊？我飲唔飲得豆漿啊？可唔可以食一啲大豆類嘅製品啊？嗱，當然啦，我哋會話咧，其實咧冇證據話我哋唔食得雞、唔食得雞蛋呢啲嘅一啲禁忌嚟嘅。咁但係嚟講咧，大豆嘅製品咧，反而咧倒翻轉頭咧，有證據顯示啦，其實係減低咗乳癌復發嘅機會嘅喎。咁所以咧，其實咧有好多嘅迷思咧，我哋都要諗清楚、睇清楚真正嘅資料，真係 fact check 嗰樣嘢啦。咁近年嚟啦，乳癌嘅手術咧有冇咩新發展啊？當然啦，其實咧醫學咧都係慢慢地進步嘅，同埋咧我哋除咗留意咧醫治好患者之外咧，我哋希望患者喺愈合之後嘅生活質素都可以維持。咁所以第一樣嘢希望減少創傷先。嗱，我哋話咧以前咧好多時候咧淋巴如果有問題嘅話咧，好多時候我哋都要一二早切除咗佢啦。其實個後遺症都比較多嘅喎，因為咧好多病人都會擔心。咦，有淋巴水腫嗰個問題啊，或者係即係我哋頭先所講個肩膊嘅活動能力受到影響。咁但係而家咧有證據顯示咧，其實唔係話所有淋巴證實咗有嘢，我哋都真係要切割晒一二組，我哋話做一個清掃手術嘅情況。例如啦，我哋話咧喺局部切除嘅框架之下，如果真係我哋做前哨淋巴裡面發現到有癌細胞嘅話咧，其實咧而家都會話少量微量嘅淋巴轉移，我哋唔使清晒啲淋巴嘅喎。又或者喺術前嘅評估，我哋發覺淋巴已經有轉移，喺手術上邊，如果我哋透過一啲術前嘅輔助治療，已經將患者嘅期數降低咗嘅話，證實咗已經殺死晒淋巴裡面嘅癌細胞咧，其實患者都有機會唔使切晒一二組嘅淋巴嘅。咁呢啲無疑就係希望減少個術後創傷，希望提升翻患者嗰個生活質素啦。咁當然咧，其實咧喺預防乳癌嘅治療範圍裏面咧，其實都多咗好多新嘅治療。例如啦，其實咧喺香港大學嘅研究裏面咧，其實都有做一啲叫冷凍治療，即係話用一個極冷凍嘅情況，一個液態氮嘅狀況雪死個腫瘤。咁呢一啲咧，其實咧都係一啲針對可以治療一啲好早期乳癌嘅方法嚟嘅。今日咧多謝晒文醫生啦，咁詳盡嘅分享，俾我哋更加了解到啦，乳房嘅健康問題咧，絕對唔可以忽視。最緊要咧就係我哋咧要做好定期檢查啦。如果咧不幸確診嘅話咧，記得及早治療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歡迎 like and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有任何問題咧，歡迎留言俾我哋。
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健康資訊咧，記得 follow 我哋嘅頻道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